今日呢條片咧，其實就係純粹係放記錄一下今年2026年即係Spring Summer 去 Tokyo shopping 嗰啲戰況，就唔係為咗 show off 嘅。當然你想了解為 show off 都 OK 啦，I don't care 。咁樣咧，我今次最大嘅收穫咧就係好多嘢嘅，其實都好多買得頗多下。咁我會係根據個順序嚟啦。其實個順序嚟咧就係一個好重嘅打擊嘅，即係嚟一個好勁嘅 shorting 嘅，就係、買咗2個 Chanel 啊！即係一次過。其實我嗰陣時去 Shinjuku 個即係伊勢丹咧百貨公司咧，我本身係想買 Goya 嘅 Goya 個 Hobo， 即係佢係比較賣得比較快。佢哋講係完全冇貨，仲有啲好肉酸嘅貨佢都冇，係有啲剩翻低啲好肉酸銀包啊！之後我就好 upset 啦，因為一朝早排緊隊去開門啊，因為好多都唔係旅客啊，真係好多啲日本人排隊入去伊勢丹嗰度啦。咁好啦，咁我話冇貨，佢話要等到5月1號再翻嚟。原來somehow you don't know，嚟5月1號會發生啲咩事都唔知去咗邊，即係有可能有其他 plan 啦，係咪？咁所以後尾我就佢隔離係 channel， 即係 Chanel， 我哋開玩笑叫佢 channel。咁樣我就話好啦，入去望下，點知一望就望咗佢啦！呢一個即係佢哋最新款嘅，同埋呢個色真係靚爆！即係我唔係一個，即係我自己已經有咗2個 CF 同埋 Coco 啦，但係黑色嘅。其實我就唔係特別中意，即係OK 啦，即係 Chanel 個 classic 黑。但係呢個色真係，你睇呢個金扣 significantly， 佢係咁樣嘅，即係佢可以即係調鬆咗少少，但係其實都 OK，你可以唔使喐佢。即係我基本上冇乜喐佢啦。咁佢個內籠咧係勁，容量超大咯，有少少似呢個個環保袋，都好得意，俾大家睇下呢個嗰陣時喺大阪買嘅。咁呢個佢容量係超正咯。同埋我覺得佢係一個，我梗係着住件睡衣啦，所以你有冇買？佢係可以咁樣咯，即係好有安全感。同埋佢係都算低調嘅，即係佢唔會 show 到 Chanel 個 logo， 係啦。咁搭配而家日本啦、香港都興呢啲飾物啦，即係呢個兔仔我超中意，我都抽咗幾個蛋，即係蛋咧喺入邊嘅。咁呢個係唯一一個抽到咁大個，同埋佢係鎖匙袋嚟㗎。我仲想抽粉紅色㗎，但係翻唔到攞度抽，即係去其他地方揾唔到呢啲蛋咯。同埋呢一個係我抽嘅 Labubu， 我買咗個款係俾我個 friend 嘅做生日禮物，但係佢抽到咩我就唔知啊，要等佢嗰日 unboxing， 係咪好得意啊？之前都覺得好肉酸啊 ，hot pink， 但係而家睇順眼咗好多。但係呢個嘢容量超勁，即係我覺得平時做嘢出去玩都 OK， 同埋佢可以咁啊，真係好舒服，同埋拉得好舒服，係唔驚人哋攝個手落去咧偷你嘢冇，絕對。同埋佢係可以即係佢整實咗個袋口啦，其實係 OK。咁另外嗰個咧就係細袋 Chanel 嘅飯盒包，即係大家都知啦。我唯一覺得有少少遺憾嘅咧，就係佢 Chanel 嗰個 logo 唔係一個大少少嘅 C， 係呢個細 C 嚟嘅，但係價錢其實差唔多嘅啫。但係我冇去到，其實我住銀座嘅，其實應該去銀座啦，銀座有2間 channel。但佢裝嘢 OK 㗎，其實佢打個比方，而家我塞咗個紙嘅盒喺入邊啦。打個比方我個點講Vivienne Westwood 個呢個都我戰利品之一 Vivienne Westwood 嘅銀包啦，放入去其實仲有位㗎，即係仲可以放電話放啲其他垃圾嘢咁。但係話比如呢個卡包啦，呢個係一 set 嘅櫻花限定版 Vivienne Westwood my all time favorite， 其實都得嘅，但係就有啲悶咯。同埋你手如果係長指甲嘅話咧，咁樣拎咧係有時會棘一棘嘅手，即係會唔舒服咯。所以我唔會建議2個係可以放到，但係2個放入去咯，係啊，即係我淨建議放1個，係啦，之後放啲雜乜嘢啊，唇膏啊，嗰啲眼藥水啊咁樣，係啦，咁樣
都裝得到嘢嘅，不過有啲問咯。但係一個叫飯盒包啊嘛，唯一遺憾係嗰個 logo 咯。但我啲 friend 我唔知啊，我都未俾我 friend 睇，佢哋話好靚呢個色。其實我就中意呢隻色，我覺得呢啲色幾靚，其實幾易襯衫啊。講真句。OK，嚟完兩個大劑嘢，咁就講翻啲仲即係跟住嚟仲嘅大劑嗰啲，就係你睇睇我呢堆盒。全部都係 Vivienne Westwood 嘅，即係我係喺 Vivienne Westwood 個 Red Label 嘅專賣店同 Vivienne Westwood 嘅總店都有買嘢，但係我會 support 會覺得 Vivienne Westwood 嘅 Red Label 係比較 young 啲嘅 line 咯，即係佢呢兩個都係 Red Label 度買嘅，超正，係佢價錢唔貴嘅，呢個大概係3萬幾yen 34000幾yen，佢又會退稅噶嘛，咁就即係300幾蚊。仲會低啲，因為佢對加紙低啲嘅，係啦。呢個我唔記得幾錢，sorry。咁我喺 Vivienne Westwood 買嘅嘢咧，就有可以 show 俾大家睇嘅。呢對耳釘咧，其實都幾好睇，即係一對嚟嘅。但係咧，我本身淨係想要呢一對，但係唔知係咪我啲英文佢聽唔明，假妹。我係話我當場 wear 對金色嘅，叫佢俾翻個盒俾我，佢冇俾，佢幫我仲加包多咗一對呢啲黑金色，但係我都費事同佢嘈啦，真係我唔知㗎，後尾翻去先發覺做咩多咗對黑金色嘅咁。anyway 啦，即係好難同佢講得明，係啊，同埋已經係退咗稅。但黑金色都好型，所以我都 OK。同埋有一對我中意嘅呢一對咧，係佢哋嘅 ORB 有 Vivienne Westwood 嘅 ORB 咁樣嘅吊墜嘅，係黑金色嘅，我好中意彩轉咁樣。Which is my favourite。係啦，除咗呢兩樣之外，我仲有就係喺 Donkey 買呢條鏈嘅，呢個 ORB 吊墜，即係可以咁樣。即係着件衫型型地咁樣，佢下面係個鐘嚟嘅，佢有電㗎，即係我 check 過㗎啦。但係我而家掹咗佢，就唔用嘅時候就唔好用佢咯。係啊，呢個 Donkey 買就比 Vivienne Westwood 個 Red Label 嗰度平咗成半，即係60%。係啊，即係我都係新嘅，都係我 make sure 佢冇劃痕嘅嗰啲，但係我唔知點解 Donkey 平咗。anyway 啦，可能有啲 version 嘅問題。我就唔係好 sure，Vivienne Westwood 嗰個 version 下面有冇鐘，我就唔知啦。即係因為我就及咗下，但覺得好貴，8萬幾，89000幾yen。養生茶，紅豆薏米茶，準用後先繼續講。and then 咧，我就買咗一條，即係嗰陣時去 Vivienne Westwood 寶買翻銀包嘅時候咧，就見到側邊嗰度有嗰啲首飾店啦，即係嗰啲日本嘅 style 嘅呢個係啦，佢就有個鈴鈴喺度嘅，即係我大家咁睇下啦，佢有個鈴鈴喺度嘅，嗰少少有少少似 Hermès 嘅造夫嘅小豬 B 啦，但係我覺得幾好睇嘅，佢係18K 金十幾 K 啊，唔記得金嗰啲嚇，佢咁講個呢啲就 silver 啦咁樣，都我覺得幾好睇，有時。我今次冇買到俾手嗰度，係啦。咁另外一個牌子咧，我有買係ETE， 可能唔知你睇唔睇到 ETE 咧？我就佢啲嘢其實係比我上次買個 Jouett 係貴嘅，但係 Jouett 啲質量真係好差。我上次買送俾 friend 我自己戴都爛咗少少啦。即係我唔想再提起我呢個牌子，我係唔會想再幫襯。佢係平啲，但係唔想幫襯。但係 ETE 係貴啲嘅。ETE 我就買咗呢個戒指啦，我可以戴俾大家睇。即係如果我長指甲會好睇好多，我覺得幾型咯。同埋呢個珍珠，呢啲都係唔知幾 K 金嚟嘅，全部都 K 金。同埋呢條鏈，呢條都係 K 金鏈嚟嘅。佢咧雖然講唔明顯啦，但係佢你睇佢有時佢折射度佢會有閃光嘅喎，係咪？即係佢係 sharp 啲咯。
即係低調啲。其實如果我想配一條再長啲嘅珍珠鏈，其實就係冇乜時間去 shopping 嘅，因為我先生係咁吹，That's why 嗰個 EMS 會買多咗一對。後尾我同佢講，佢都唔敢出聲，係唔敢嗲嘅，因為係佢自己喺度催我快啲去埋單。係啊，要食飯啊咁樣，成日掛住食飯啊 ！Oh my god！ 係啊，呢個真係係啦，呢度首飾嘅部分就 share 完啦。咁其他咧就有啲得意嘢啦，即係我自己買過佢啲得意嘢嘅。咁呢一個都係我好中意嘅，呢個我喺 Loft 啊度買嘅，即係嗰個化妝品啊、書局啊個地方。呢個 strap 嚟嘅。琴日我老師，我 professor 先喺度讚話我呢個 strap 好有型啦，好靚啦。我話 Oh yeah，just like Chanel。佢就話係啊，真係好似 Chanel，不過個條鏈都幾好睇。係啊，都係我 Loft 買，唔貴㗎，先係1800 yen，係1700 yen。咁咪過嚟都同你去網上買嗰啲冇乜分別。嗱呢一袋咧，其實呢個袋就係我送俾我啲 friend bestie 嘅袋嚟嘅，咁我自己買多個俾我自己啦，我梗係唔好虧待我自己啦，係咪？呢個就小丸子一個袋嚟嘅，咁入邊全部啲禮物咧，暫時我分晒俾我啲 friend 啦，咁就差唔多剩翻低嘅，係啦，咁我一樣一樣過去 share 啦。呢一個係扭蛋嘅，呢個冇得賣嘅，咁我有個粉紅色，而家拎佢做鎖匙扣噶啦，已經，咁就費事拎出嚟啦。咁我有一個送咗俾我個 bestie 嘅。老 best 係啊，佢有個鏈嘅，咁你可以勾喺啲袋嗰度咁樣咯，書包啊咁都得嘅，正，即係呢個唔會開嘅，除非有地方用啦。咁呢一個係蠟筆小新專賣店嘅一個卡袋嚟嘅，咁我買俾我自己嘅，因為我真係都幾中意呢個配飾，真係好得意，恐龍仔啊咁樣咯，好得意呢個。佢專賣店即係機場嘅成田機場，因為我好中意成田機場，因為佢好多主題嘅嘢，咁好多專賣嘅嘢。呢兩包 coffee 啦，我自己收藏嘅，我其他嗰啲送咗俾人㗎啦，係 From Loft 嘅。啊，今次我都有去香港，所以呢個咧係喺香港機場度買嘅，零零細細好得意，佢係手織嘅，係啦，有少少似 Jellycat。咁樣都係放喺書包度啊、手袋度，但我暫時揾唔到啲咩地方用佢，咁暫時 keep 住先啦。咁樣係嚇，好 cute 嘅呢個，即係我一睇咗佢我就 My eyes can't take off her。另外一個就係呢一個，呢個柴柴嘅，呢個係我哋去淺草嗰個 Capybara Cafe 途中嗰個啲即係嗰啲手信鋪嘅，咁我老公話：真係好 cheap 啊，點咩得佢話晒。但我覺得價錢幾 reasonable， 我記得880 yen，咁大個柴柴幾得意。但我覺得質量唔錯，我仲買咗2個大袋，係嗰啲購物嗰啲，一陣先 show 俾大家睇。另外呢一個嘢，呢個係我自己嘅呢一份，咁我另外一份係俾我細佬嘅，即係我 cousin 嘅。咁樣佢攞個得意，仲得意啲嘅，但我中意呢個 style 多啲，呢個黃色條，呢個又係蠟筆小新嘅專賣店，仲啱我呢樣。其實咧 Sanrio 嗰啲嘢我已經唔想再買，都買到我厭啦已經。但係呢一個 Archery 佢真係好得意咯，佢係啊，所以 you know I'm thinking about to for my friends later on then yeah who knows 呢個都係free coins 買嘅。都係草嚟，有時送俾啲 friend 啊，或者佢哋啲女啊，即係我 friend 好多都翻學嘅，係啊。呢個係溫泉酒店，即係嗰個吉池嗰個手信鋪度買嘅。其實後尾我見嘅 Donkey 都有嘅，但係 Donkey 平少少，平100 yen。咁但係其實佢都好得意嘅，所以 anyway 佢見到我就買。我仲買咗一堆手霜、藥妝嗰啲，我就唔 share，但係嚟嚟去去都係呢啲嘢。剩咗呢個咧就係我有個 herbal 版本藍色嘅，呢個係蜂蜜版本嘅，都有可能係會俾 friend 用咯。都 OK 嘅，幾 relax 啦，即係眼度好 relax 咁樣咯。其實呢啲嘢未必真係完全俾我自己，有時真係生下有啲 friend 生日啊，just in case 有啲人咁樣，我就放啲備貨。咁呢一個咧，其實講真佢好得意，我又唔覺得佢好得意，都幾搞笑咯。呢個係啊，都係 Loft 度買嘅。呢一個仲搞笑。我哋有個 Melody 嘅粉紅色嘅，就係買俾契女嘅，即係我老公買俾個契女啦。之後我就話
啊，老公我又要呢個，我要佢條靚，即係呢個紅色嘅 Melody。咁我中意呢個紅色多啲，我覺得襯我多啲。咁所以其實佢都係掛袋啊，佢知道啲嘢，係啊。呢啲都係 for friend 嗰啲用啦。即係呢一個就係Armia 同 THC 嘅 crossover 版，其實佢有3個 version 嘅，但係呢個重本星淨係得呢個 version，所以我就 anyway 我就 get 呢個 version。因為上次見到有3個 version 我都想買，但係唔想排隊喺 Donkey。我見到 Donkey 咧又驚，真係好恐怖，好似市集咁樣堆人咁，又唔係特別平嗰啲嘢，係啊。冇啦，暫時就呢堆咯，就係咯。有啲藥妝嘅，但係藥妝就冇試新嘢，全部係補貨嗰啲嘅。你話試到啲咩好用嘅都有嘅，有個韓國個 cushion 咯，係啊，韓國 cushion 淨酸末嗰個 BB cushion 我覺得幾好用，即係用完個氣色係靚咗好多嘅。眼線筆都有用到呢一個牌子嘅眼線筆，我睇下先。Where is it？ 呢個 C 其實佢有啲細眼線同埋呢隻粗頭眼線筆其實都幾好用，我都買咗好多支，因為其實我買錯咗，其實我應該買9 cm 咯，個細支嘅。Anyway 都 OK 嘅，都好用，咁我都用得到。You know I'm a makeup artist. I can use any makeup product. Okay. 至於面膜我係回購咗一個，其實以前我都有講過，嗰個就係都幾好用，等陣先。其實大統華有得賣㗎，嗰個皇后面膜黃色嗰個，實在揾唔到，我堆化妝品壓晒嗰啲面膜喺下面，實在揾唔到，所以 anyway 淨酸末咯，即係你抄淨酸末嗰個 BB cushion， 因為都係放喺上面喎，我好懶啦，我唔想再喐啦。好啦，仲有呢一個 The Last One，Always Favorite 呢個小王子嘅手拍啦。我喺銀座間書鋪嗰度見到嘅，咁咧佢有3個 style 嘅，我就買咗其中一個，因為佢都唔平嘅，佢都要700 yen，係啊，咁都係貨紀念我個小王子啦，即係我好中意睇小王子嗰本書嘅，我都買咗佢限量紀念版。我建議成年人即係應該要讀一讀呢本書，其實啟發性好多，即係咯。即係我好中意，咁所以就買咗呢個做紀念啦。好啦，今日嘅 sharing 就係咁多，藥妝嘅部分我唔會再 share，因為太多都係重複嘅，同埋好繁瑣啊，唔想 share。咁大概呢啲就係咁多啦。多謝你收睇，係咁先，真係呢。